嘿，各位觀眾，我哋今日要整個國王嘅寶座，我哋開始啦。嗱，首先攞一塊料，跟住變到好大，大概咁啦。你驚佢走啩？固定佢先，跟住再整個座位，唔夠豪華喎，金啲啦。好，咁樣連埋。咁啦，跟住牆，睇下個寶座係咪整好啦？唔緊要，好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加個封面，唔係講錯，sorry 啊，係加個笛，加咗咁。好，哎呀，哇，唔好冧啊！呢度，哇，我個寶座真係搞掂啦，簡直好有 feel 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